而家咧就去睇呢個6座嘅私室，係一個租盤，係二手嘅。咁而家嚟到咧就有下嚟到6A 座嘅私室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租盤，咁啊位於喺元朗啦 Park YOHO 晉聯，係新鴻基發展嘅一個低密度嘅住宅物業。咁呢個租盤咧係791尺，一個3房加一個士多房，有啲人叫4房啦嘅戶型出租㗎。咁而家睇片啦。咁啊791尺實用面積。咁由大門口一入到嚟咧，就會先會係廚房先嘅。咁喺廚房咧，亦都有一個小平台啦。即係小平台咧，除咗你可以喺嗰個前平台嗰度種植之外咧，小平台就攞嚟曬浪，前平台就攞嚟種番茄啊、種小薯仔啊咁樣。咁亦都有一個工人房嘅，同埋工人嘅套廁。咁冷氣機亦都安裝咗㗎啦。咁廚房咧就係明火煮食嘅。咁交樓標準，當時新鴻基交樓標準咧，佢哋都係用西門子啦。抽油煙機都係西門子啦。雪櫃就用飛哥。咁啊，再睇睇個廳啦。咁點解咧？佢有時啲低層咧平台戶，我哋叫特色戶啦。特別喺低密度住宅咧，就更加受歡迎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個綠化園林咧就比起普通住宅會多嘅。咁而家呢啲咁嘅戶型咧，有個平台喺前邊咧，就同住 house 咧個景觀望出去都好近似。咁好啦，而家入去房睇下先。喺睇房之前咧，再回顧下睇呢個飯廳。咁啊，飯廳呢個飯廳咧，如果我喺現場睇咧，其實可以製一張12人嘅圓台都夠㗎。咁啊，791尺咧，咁呢個廳都好好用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入去咧，先睇下個客廁先。客廁都係保留翻當時發展商交嘅交樓標準啦。咁新鴻基喺Park YOHO佢哋嗰個用料都係唔錯嘅。咁啊，房區咧4間房全部都喺晒呢一邊嘅。咁之前業主咧應該就攞咗呢間房嚟做一個書房啦。咁而頭呢兩間房咧，嗰個面積咧都係相若嘅。望出去都係一個好幽靜嘅一個樂園。好啦，兩間中房之後咧，對面咧就係間士多房。咁士多房有窗嘅。
即係有時你可以攞呢個私房房嚟做一個大嘅衣帽間啦，因為佢啱啱就喺個主人房嘅隔離，喺其他房嘅隔離，咁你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咧，都可以擠好多衫嘅。咁如果其他房咧就唔需要擺衣櫃，或者擺少啲衣櫃，可以擠一張好大嘅床。咁好啦，而家入去主人房睇。主人房咧就多咗一個對流窗啦。咁望出去咧就其實平台嘅戶型咧，分層單位有平台嘅戶型咧，有個好處咧就係如果佢個平台係包住成間屋咁樣，喺前邊咧就個私隱度更加好啲啦。個面非常太大。一入到嚟咧就覺得好安靜咁樣。好，而家睇下個肚臍。咁全部都係名次啦。咁房嘅面積，我覺得都係好標準嘅。咁而家重溫一下嗰個客飯廳，因為嗰個飯廳同埋個客廳依個牆咧係前後嘅，咁所以咧嗰個飯台依個面積咧就會再闊多大概1尺度。咁呢個租盤咧，咁業主開俾我哋係29,000蚊㗎。咁對於如果揾4房物業嚟計咧，29,000嘅租金咧就非常之抵租。咁有大型住客會所啦。咁趁而家我哋有鎖匙，快啲嚟睇樓啦！拜拜。